喂，係我 Uson 啊！咁上回提要就講到我哋去完前灣之後就去咗下沙喎。咁我哋原本咧就諗住揾呢個中洲灣嘅 Sea Future City，點知我哋見到 KK1 之後就入咗去。咁我哋而家繼續。好啦，喺 KK1 出咗嚟之後咧，我繞場一周，終於俾我揾到，應該係呢兩棟是同一棟係Sea Future City，Sea City Future。哇！差啲有車撞到我。其實咧就喺 KK1 嘅對面，但我唔知點解走咗去後面嗰度兜咗個大圈。究竟係右邊呢棟定係左邊呢棟？哦，我見到林寶啊，係咪林寶嚟嘅？好似唔係喎，係呢個牌子。嚟到啦，中洲灣 Sea Future City。Let's go in and have a look。入去睇下先。呢度有啲 cafe 啦，咁同埋有呢個茶 cream 嘅。咁入口喺邊啊？可能喺呢度，可能喺嗰度。哇，好似好正喎！呢個商場。哇，好靚啊個地下！哇，原來個地板嗰度係一個瀑布嚟㗎。呢個商場好靚喎。估唔到嘅係呢度居然有 Hot Cinema， 我就以為澳洲先有嘅添。喺呢個位入面有啲少少似去咗 TeamLab。呢個商場都幾舒服啊，都真係。真係有 TeamLab 啊呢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記得上一次咧，我去 TeamLab 嘅時候就係喺東京嘅豐洲 TeamLab。好啦，冇得入去，我哋就睇下片啦。係俾小朋友喎。哦 ，MMC。哦，大隻老鼠啊！ MMC， 好啦，我哋入去睇啦。
好似好開心咁。呢個好笑，呢個好多潮牌嘅嘢。原來 Robin 叫做神奇小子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仲有好多唔同服飾嘅 Batman 同 Robin。呢個小丑都幾特別喎。喪鐘，哇，好靚喎！有隻黑色嘅米奇老鼠，呢隻又係咩嚟嘅咧？好 interesting。呢度應該有得做 T 恤，設計完之後就變咗咁啦。呢度仲有介紹 Finger Studio 嘅一啲皮革製品。哇！呢度啲嘢好啱我睇啊！
西遊記啊，孫悟空、唐三藏，做咩啊？呢隻白馬。哇！呢個型啊！喂，仲未完嘅，好似行唔晒咁。黐線嘅，好多 figure 呢度，仲有唔同嘅籃球明星。哇！好大隻啊！Oh my god！哈哈，我哋要影呢張相。好啦，我要登機啦。嚟！哇！全部反派，計埋我，都係反派。我好懷疑，究竟我係咪包咗場？佢一個人都冇，真係。哦，呢個我都要影啊！巴斯光年一飛沖天，無敵巴斯光年。咁呢一層咧，我見到嘅就係應該都係賣 figure 啲潮人嘢，全部啲鋪頭都係啊，所以全部都有得入去睇，但係我應該唔會入去，淨係入咗 MMC 就夠啦。
好得意啊！唔好以為呢間鋪頭係賣植物㗎，其實係賣 figure。公主系列啊！叫做 Sugar Bean。真係太好玩，見唔見到？好大隻熊啊！等我落去影埋隻 Pikachu 就走啦。哇！佢入面嗰啲係咩嚟嘅咧？結晶啊！結晶嘅青銅比卡丘，全球3.2米高，唯一一件。Pikachu！呢間書店咧，好似話係南亞首間啊！入嚟有間咖啡室，可以見到好多生活用品賣啦。哇！我諗呢間書店，淨係呢間書店都可以起一日啊！
總結咧，呢度真係好好玩啊！呢個叫做 Sea Future City， 記得嚟啦，喺下沙站嘅 B 出口、F 出口。啱啱先發現咗，原來下面呢度係有一個入口噶，冇錯係 B 出口啊！下次記得喺 B 出口一路行條 underpass 過嚟啦。呢個站都真係幾大，車公廟站。咁我本身咧諗住搭綠色嘅1號線咧喺車公廟嗰度，咁就去福田口外嘅轉線。後尾我發現咗咧，唔知喺車公廟嗰度要行108000里都仲未行到去，因為我咁啱見到呢條啡色嘅去下江北嘅呢條線咧。咁我醒起咧，佢都有一條粉紅色線咧，轉10號粉紅色線咧，就去福田口外。咁啊啱啱好啊，依家。啱啱好，呢個車站幾新喎，真係。離開深圳啦，拜拜。咁我今次2日1夜深圳之旅呢就圓滿結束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CLS 3部曲 comment like share 留言點讚同埋分享，下次見。鍾意就記得 subscribe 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